大家好，今日咧又嚟到大蘿蔔嘅視頻。咁今日咧我哋咧就會玩一個 robot 遊戲，佢咧就叫做小心踏出每一步。咁呢個咧我聽講咧有人講咧佢話玩到好嬲喎，咁係咪真係咧？咁記得訂閱同埋點讚啊！咁我哋事不宜遲，開始啦。睇下有啲乜嘅先。唔好意思啊，大家。我大聲啲啊！細聲咗添，大聲，嗰度啊！咦？喂，真嘅喎！唔係，冇事冇嘢真。我係 robot 大神嚟㗎，咁簡單嘅嘢估我唔識咩嚇？喂！我明白啦，跳天空係咪？呢個就講。我唔記得咗添，每個都係要跳天空，跳，蠻簡單啊嘛，是吧？幾簡單，跳，喂，點玩啊？好彩我識咁嘅啫。咁簡單㗎，我可以跳。喂，點解死咗㗎？喂，呢啲又係會死喎，點玩啊？喂，咦？有免費魔法地毯喎！哇，真係有喎，大家睇下。喂，點解我會飛㗎？死咗！你呃我㗎？兩邊都唔係。等先。好似見到佢死，穿過去，你睇下，大家，你睇下咁多位穿過去，我知，我知道㗎，我就知道會咁啦。普通人㗎，藍色梗係會，唔係綠色梗係會啱㗎啦，係咪？死咗！如果小心踏出每一步，係人嘅呢個，咁梗係紅色啦。而家係藍色啊！喂，三個都死係選邊個啊？大家喺留言同我講下，我真係唔識啊！而家 A B C D E 加入咗我喎 ，OK， 我點樣玩啊？悲慘啊！點玩咧？唔通係咁？就咁啫，蠻簡單嘅。喂，點解會死嘅？明白，呢度有嘢嘅。我下真係喎，嚟啦，有梯。快速跳上去，梗係跳凌空㗎啦。咁我明白啦。跳呢一個位，喂，我可能要快啲跳啊！真係要快啲跳。如果大家唔識我咁嘅話，都有第二個方法嘅可能，就係咁嘅方法啦。好似咁啊，大家，好似我咁見到，不過我係唔會咁啦，我係直跳。有呢個都有得跳。喂，點解會消失嘅佢啊？咁行左邊啦。哇！爭啲陰咗我先消失㗎。係咪吊手上面？我嘅印象中好似係吊手上面㗎。喂，我趕唔切撳呢個跳。
唔好管咁多事。喂！點玩啊？點啊？哦，我知啦，咁樣伸上去。喂！怎麼玩啊？這個遊戲咁樣係咪？都係少啲。喂！好難玩啊！點玩啊？識嘛？做啲咩？呢邊？啱咗。我記得點玩啊？我就知啊，係嘛？喂！真係啊，又要死！喂！我唔記得咗一個陷阱啊！喂！跳過，我知點玩，跳。好多人呢度嘅，如果到啲頂咗嘅話，唔使搏乜啊！我坐你，我覺得跳中間咯，真係跳中間。我有冇獎勵咧？有披薩喎，披薩係乜㗎？試啦，撳個試先，加到最愛，然後再邀請我一個人仔細細嘅，我邀請你嚟啊，邀請，好啦，然後就有免費咁跳過，我唔會跳過啦。我記得呢個披薩可以飛嘅，好似話。披薩。好耐以前啦。飛啱啦，係啦，啱啦，飛到。我唔記得咗，佢會爛咗啊！唔係，嗰床唔記得咗，係唔知點解佢會，哎呀，食得未啊個披薩？好肚餓啊！披薩食得喎，好肚餓。披薩。食披薩，嘿！會爛嘅，你估我唔知啊？哇！隻大口仔真係啊！哇，快啲喎！披薩。我知係唔夠時間過㗎，一估就估到一個咁屎女，哇！佢估到呢度，好行得，高，入翻去。披薩飛過嚟，使俾你試。超呢啲邊個唔識玩啫？喂！嚟咗，我話點啊呢個？頭先我隔離好似頭先見到有少少嘢。係啊，嗰個魚缸隔離啦，咁我知啦。點玩啊？呢個係死嘅。膽單死啊！喂，唔好啊！咁即係唔可以咁㗎啦。好，各位觀眾，咁我哋今日咧就拍到咁多先啦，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我哋下集再玩翻第二關，拜拜。拜拜。